嗰棵樹都有人將啲鮮花度擺咗喺度嘅，其實都好災難過後咯，即係咁大個仔未遇過咁大嘅災難嘅，即係除咗嗰個反修例事件之後啦，係好嚴重、好嚴重一個事故啊！仲好明顯一個人為嘅事故先至最憤怒，庇護中心咁入唔到去啦，已經有好多警察都包圍住，呢一啲人呢係好努力買搬家嘅，男男女女係不遺餘力去做佢認為做到而有幫助嘅事情啊！亦都有好多傳媒啦，好多後生仔真係唔講得笑啊！其實啲後生仔係咁又見到另一班後生仔喺度搬運啲乜知？雖然每個人嘅能力都好少，但係只要一個有策劃嘅人 handle 住呢班人，一定會成為一個好強大嘅力量啊！咁而家呢個廣福村嘅商場啦，咁啊庇護中心啦，咁其實除咗人力嘅資源咧，心靈嘅慰藉其實都係好重要嘅。祈禱啊、唱歌啊、傾偈傾訴啊，係啦，或者係一個眼神嘅交流，其實都係幫到啲居民㗎。即使佢哋未必話有人好嚴重，可能好輕微嘅啲單位嘅影響真係，但其實都係一個劫後餘生嘅感覺喺度，係會有創傷後遺症喺度嘅。係，就算我而家喺度，我都覺得我有創傷，更何況啲真係有創傷嘅人係咪？咁而家好多義工，周圍都義工。